冇機會贏啊！我寫包單。我就係白色啊，兄弟。又行咗。超大個血到啊！啲字大啊，冇機會俾你贏啊！幫你信唔信啊？哎呀，佢識諗就唔會打啦啲人。唉，你講極都唔明啊！你明我想講咩啊？識諗就唔使煩啦，識諗就唔會打啦。賭錢永遠都死，唔會有人賭錢啦。如果識諗。但他皮嘅屎不安靜。啲拉勻一個人起碼抌低1,000蚊。我分析過俾佢聽㗎，我話你贏5000，本身你贏5000嘅，你抽水抽咗1000㗎。係啊，實質失4000咯。係咯，實質都係4000，你輸5000，其實你係輸咗6000，你夠唔夠抽下水啊？咁咪點講啊？我都知，但係有時輸咗真係，你抵唔住追㗎嘛。係冇頭髮㗎。你慢慢打㗎啦，你慢慢追咩唔通？你慢慢追永遠都輸。晒出邊冇嘢嘅。呢個傻仔喺度嘅。贏咗你贏多啲。一個禮拜打1晚，林康假。乜道理乜廢話都講過啦嘛。唔係啊，你同佢要求咯。總之你放。我係冇頭髮怪物嚟嘅。咁一個禮拜1晚就唔好太過。笠咗去㗎，我哋個頭。死啊！又唔使咁辛苦嘅人。我哋一光頭，光頭仔嚟唔好成日諗佢，唔好咁辛苦，佢邊會諗嘅啫？唉，我知自己頭。係唔會理你啲人諗乜嘢，就係諗自己。你講乜嘢都冇用。我泰國阿泰，你睇下。一個禮拜打1晚，你真係黐線。你講乜嘢都冇用啊！去睬你都傻，一個禮拜打1晚。你咁嘅爆緊啊！爆緊血！爆緊血啊！爆緊入邊啊！冇得，係咯，你自己都係呢類人。俾條鐵啊！冇得講啊！俾條鐵啊！我哋冇人管喎，你老豆唔會話喎。如果人話我哋都驚㗎喎。管啊！即係好似去澳門講話，如果你老豆話我都會驚㗎。唔係有冇人管？你驚還驚，你會唔會理佢？喂，如果會㗎，你輸咗你都唔理佢啦。輸咗咪輸咯。哇！我輸咗唔會死追㗎。你話咩？你唔會死追，你唔會綁成晚喺澳門啊嘛？咩啊？未走，唔係綁啊！未走自己走咯。喺度黐線嘅自己走。你食嘢行街又唔會行㗎啦，食嘢又唔會食㗎啦。乜唔食嘢啊？咪賭完之後食宵夜嗰餐咯。燒又食，晚又食，咪唔食啊？偷食。嘥氣。我唔係追啊，追咩啊？追我話咁不掂啊，拳攞錢啦。有趁住啦，快啲！有啊，拳有啊。咪就嗰1晚半晚咯。唔係啊，拳贏錢有啊，有成10萬咁樣喺度㗎。誒，你估我要賭會咩？要咪就係1晚半晚，你自己又冇錢賭。誒，自己心裏明啊！你總之你有10萬8萬身家喺度，你輸咗2萬，你會唔會追啊？一樣。未必會喎。我知道係黑喎，真係喎。你估我要賭我一定係真㗎啦。你而家坐喺度講啊！唔係坐咩啫？咁我不嬲都係咁嘅賭錢，我去澳門我係㗎。我唔會輸到1毫子都冇翻嚟嘅，話俾你聽。我永遠唔會輸到1毫子都唔會翻嚟嘅。招咗我啦又！有啲人賭錢真係輸到1毫子都唔會翻嚟。100蚊都冇。係啊。